今條片咧想同大家講下咩叫 sequence。咁其實 sequence 咧係一路都存在喺好多唔同嘅音樂裏邊嘅。無論係你係聽古典音樂又好，流行音樂都好。咁究竟咩係 sequence 咧？我哋睇一睇呢個例子啊。咁呢一首係一首教會歌啦。咁我可以彈一彈俾大家聽先。咁喺呢一段裏邊咧，大家咧聽到咧個旋律嘅結構咧係有啲刻意嘅鋪排嘅。你可以望一望呢度啊。呢一句第一個 elements， 第二個 elements 咧就比起第一個 elements 咧就低一個 second 嘅。再後邊嗰句咧。咁咧佢就重複咗3次，但係每次咧都低一個 second。咁我哋呢一個旋律上嘅 repeat 咧，我哋就叫 sequence。咁呢個 sequence 咧，我哋可以叫一個叫單 second sequence。咁呢一個概念咧，其實都幾重要嘅，因為咧當我哋喺音樂嘅創作上邊咧，如果你好想俾人哋記得某啲嘢嘅話咧，重複係好重要嘅。咁所以喺音樂嘅創作上邊咧 ，sequence 係廣泛被使用，因為大家都好想你嘅音樂俾人記得。咁無論喺古典音樂或者流行音樂裏邊咧，喺旋律上邊啦，或者喺個伴奏上邊咧，都會有陣時會發生呢一樣嘢。咁呢一樣嘢同我哋和聲有咩關係咧？我哋可以望一望後邊呢個例子。咁熒光幕見到咧。上邊呢一個咧係一個 chord 嘅 progression 咧，就係1473621。如果大家有印象咧，我都成日講呢一個 progression 嘅。咁我哋聽一聽呢個 progression 係咩聲？咁呢個 progression 咧就非常之順，但係你望清楚咧，其實咧唔係好符合我哋 chord progression 我哋之前講嘅慣性嘅，即係譬如我哋4係咪可以去7咧？但係呢個係4去7嚟喎，7就去3喎。嗱，6去2就啱啦，2去5都啱，5去1都啱嘅。呢啲全部都係正常嘅 progression 啦。但係開頭呢一度咧，就顯得有啲唔係好跟平時我哋講所謂嘅規矩做嘅，但係咧你又聽到好順嘅，因為咧喺呢一個 chord progression 上邊咧做咗個 harmonic sequence。harmonic sequence 咧就係佢哋個關係係 keep 住一樣嘅。你可以望一望啦，每一嚿呢個 C 同 F 咧就係上4度啦。但係我哋上4度啦 ，B diminished 同 E minor 咧，佢哋嘅關係都係4度。呢個佢嘅關係亦都係4度，呢度亦都係4度。即係其實每一嚿嘢咧，佢都係一樣嘅關係嘅，咁就會形成一種聽覺上嘅慣性。嗱 ，C 去 F 係 OK 嘅。B diminished 去 E minor 咧，其實好似重複緊 C 去 F 呢一個 pattern 咁樣。雖然佢個 pattern 唔係一個旋律嘅 pattern， 但係 chord 嘅慣性咧一路咁樣延伸落去，去到第3嚿，再落去 cadence。咁咧呢件事咧，佢只要我哋喺個和聲上邊產生咗個數學關係咧，佢咧係可以咧凌駕於我哋本身講嗰種 chord progression 上面嗰種慣性上嘅走法嘅，只要佢係 under 喺一個數學嘅關係度，咁你可以睇一睇下邊咧，就係以呢一個 chord progression 去衍生咗個旋律，咁旋律亦都帶動緊呢個關係更加緊密、更加嚴謹。
咁你可以聽到咧，其實咧喺呢一嚿第一嚿嚟講咧，佢咧就形成咗一個咁嘅旋律。下一嚿咧就 base on 佢成個 chord 向下褪一褪，佢個 melody 亦都向下褪一格。跟住第三嚿，嗱佢就重複咗3次，第一嚿、第二嚿、第三嚿。OK， 呢3嚿咧基本上就同個和聲咧就好吻合嘅，因為都係向下褪一個 second 咁樣去落，每一嚿都係相距1個 second。但係咧 sequence 咧通常咧就做3次喺旋律上邊。即係做3個 repeat pattern 就係佢嘅頂晒籠噶啦。第4個咧雖然喺個 chord 上邊佢依然係咁樣走，但係咧個旋律咧就一定要有少少改變咧。如果唔係咧，就聽落去太膩啦個感覺。呢個 sequence 咧就係以2個 chord 構成一個 sequential unit 一個 unit， 而每個 unit 咧就一個 melody 啦，而每個 melody 咧就一個比起一個咁樣褪落去。咁我哋就叫做單 second sequence。咁另外一個 example 咧，佢都係好簡單，你見到咧係6-5-4-3-2-5-1。咁呢一個6-5-4-3-2-5-1咧，其實喺之前我哋聽嗰啲 example 有陣時都出現過。咁點解好似又好順咁樣咧？其實因為佢都係行緊 sequence 嘅。咁你可以睇一睇啦，我又將啲 sequential unit 咧圈一圈出嚟俾大家睇。呢個為之一嚿，呢個為之一嚿，呢個為之一嚿。咁咧，佢咧其實係 keep 咗2次，去到第3次嘅時候咧，就因為佢迎接翻個 cadence 而去改變咗個 progression 同埋 melody。咁你睇下呢度啦，6去5其實係順嘅 progression 嚟嘅。將呢嚿 sequential unit 落一個3度，就變成4去3，再落一個3度咧，就變成2，佢就冇2去1，佢就2去5，因為2去1咧就構成唔到 cadence， 而且啱啱好8個 bar 嘅話咧，就可以做一個咁樣嘅cadential point。咁喺呢個 sequence 嚟講咧，你見到旋律都係落3度嘅 chord 又係落3度嘅，所以呢個叫做單 third sequence。咁我哋可以聽一聽呢一個 sequence 個聲。咁呢個 sequence 咧，其實咧好似好熟口熟面。其實喺聽久石讓嘅歌咧，你會聽到好多呢啲模仿嘅樂句嘅。咁都係令到聽眾覺得可以跟得貼到個音樂，去 under 到聽眾嗰個預計。其實咧某程度上，我哋創作音樂咧係一個你符合聽眾預測同唔符合聽眾預測之間嘅一種安排嚟嘅。有陣時你符合，有陣時你唔符合，所以如果成首歌都係 sequence 咧，就非常之悶嘅，就好似你完全估到成件事點樣發生。但係成首歌如果有一啲地方係 sequence， 有啲地方係 out of 個 expectation 咧，咁呢個音樂咧就有陣時可以帶動到觀眾，有陣時亦都可以俾到觀眾一啲驚喜嘅感覺。咁另外最後呢個 example 啦，佢每一嚿都係一個 sequential unit， 每一個 chord 佢個 sequential unit 仲唔係2個 chord 構成，係1個 chord 構成嘅。你又見到佢個旋律上邊嘅帶動咧，你可以睇一睇。呢度就一嚿，呢度一嚿，呢度一嚿，呢度一嚿。咁呢度就變啦，開始係啦，佢 keep 咗4次嘅 repeated pattern， 去到第5個咧，佢就變，跟住 approach 佢一個 cadence。就係咁，可以俾到一個真實嘅例子啦。一首 jazz 嘅 standard 就係 Autumn Leaves， 咁佢做成個 melody 咧都係一個 sequence 嚟嘅。你可以睇一睇啦，我又可以圈一圈俾大家睇一睇呢一嚿，呢一嚿，呢一嚿係好類似嘅，
啲4舊都係好類似，可以聽一聽。咁你聽到4舊嘅 melody 咧，其實係全部係一級一級落嘅。咁係一個單 second sequence 嘅 E minor 同 A minor 咧，呢一個 chord progression 咧就係一個 sequential unit。咁每一個重複咧都係落一個 second 嘅，咁咧呢一個咧就叫做單 second sequence 啦。咁關於 sequence 咧個總結咧就係，你可以喺音樂上邊，如果你好想俾人哋記得某一啲好精彩嘅樂句嘅話咧，你重複地使用佢個節奏型同埋音型，但係將佢落一級或者落2級，咁就可以構成到一啲好令人哋深刻嘅樂句。咁當然啦 chord 係咪一定要跟翻咁樣行咧？都有啲情況係唔一樣嘅。咁但係咧，某程度上用咗 sequence 咧，就可以 override 咗本身嗰個 chord progression 上邊有一啲基本嘅法則。咁譬如呢一首歌咁樣啦，佢都係用咗 sequence 嘅。呢嚿同呢嚿係單 second，但係咧去到第3嚿咧，雖然係旋律一樣，但係佢 chord 可以改變嘅，唔係一定要行翻一樣嘅 chord 嘅。sequence 呢一件事咧，主要係講緊melody 上邊一種重複性嘅figure unit 去一路延伸佢個音樂，但係咧喺和聲上邊你可以跟，你可以唔跟嘅，但係佢係帶動緊你成個音樂咧一個進程。咁今日就係講咁多，好，我哋下一條片咧，我哋就講下2chord。